喺第一集嘅時候，我哋同安仔傾過佢首新歌叫《信天翁》啦。而家嚟到第3集嘅時候咧，我都想同安仔繼續講下有關《信天翁》嘅呢一首歌。不過突然之間咧，我就忽然八卦，其實我唔係單單想同你講你首歌，同埋聽你講你對首歌嘅感覺。我想聽你呢首歌，你身邊嘅人點樣睇你嗱？即係講開身邊嘅人，咁一定要提提 Sammy 啦。係 Sammy 聽過呢首歌㗎啦，我聽過。佢有冇俾啲咩意見咧？佢點講？有啊，佢咪話想可唔可以再有啲新嘅許志安嘅聲聽下？即係點？咁所以佢揾咗佢嗰個training 學唱歌，簡單啲講。咁我去上堂咯，為咗呢隻歌我去上堂。誒，咁個新嘅聲音係點樣啊？應該係即係譬如喺唱呢隻歌嘅時候，發聲位有冇啲咩即係有冇啲咩 technique 可以令到我可以有啲唔同嘅表現出嚟？咦，好有興趣，我想再聽多次你嘅《信天翁》，即係今次喺《信天翁》裏邊嘅演繹，你係擺入咗一啲你係新學到嘅東西喺裏邊嘅，即係會唔會？我唔知學唔學到，不過係有用嘅，即係喺個聲樂上邊，即係其實好想唔係淨係停留現在嘅狀態嚇，咁但係可唔可以有啲新嘅想法或者係 technique 可以學到咧？咁所以咪佢介紹我去學唱歌咯。OK， 嗱你兩個都好中意做運動嘅，Sammy 成日啲 po 啲相就全部都喺 gym 度 po 咁滯嘅啦，差唔多。咁你又中意做運動，佢又中意做運動，你哋兩個對自己要求咁高嘅時候，究竟你哋嘅相處方式咧？嗱，我好想知道你哋係互相鞭策啊，定係互相嚟到勸退大家唔好咁辛苦。勸退，即係我會用勸退就係究竟大家勸退，繼續努力加油加油，定係喂唔好咁辛苦啦咁樣咧？即係其實大家都即係其實做運動一樣最好嘅嘢咧，我覺得就係你帶住個咩情緒去做，係好緊要嘅。即係如果你個情緒係一個我好想有啲力量。咁你咧就會個力量就會因為你個心而有唔同。如果你帶住一個好負面，今日真係好唔想做，佢出嚟嗰樣嘢都唔同，反而係點樣令到對方有一種刺激感去做呢一個運動。咁你都互相刺激大家？係啦，就係會。咁即係鞭策嚟嘅啫喎，即係會唔會係咁？可以咁講。OK 嚇，咁當然梗係會知道會提示啦。譬如你有演唱會咯，而家仲有1個禮拜喎，咁你唔好咁重。你 keep 住嗰個就唔好受傷為主要喎，即係咁樣會提醒，但係平時梗係鞭策啦，即係令到自己大家開心啲，有種衝勁去行山又好，或者你做運動又好，帶住嗰個心情咧出嚟嘅效果會唔同嘅，呢個竅門嚟嘅。係，但係咧，我覺得竅門就係你做嘅時間咧係，譬如你推嗰個推嗰個啞鈴上去啦，就唔好諗點樣推上去咯，你要諗其實嗰個。你推嗰個位喺邊度？你個腦要諗住嗰個位，即係譬如你而家係啦，你譬如你拉嗰樣嘢咧，你唔好諗住我拉咗咪得咯，其實唔係咯。你拉其實你諗緊用呢一度嘅，咁你就諗住呢度發力，其餘嗰啲唔好發力，即係盡量用呢一度。咁你個腦要諗住呢一度。呢個俾我一個幾新嘅啟發嚟嘅，因為我曾經一段時間做 gym，但係因為悶得太緊要嘅緣故咧，即係對我嚟講係非常枯燥兼苦悶嘅東西，所以。係啊，我曾經嘗試過不如咁啦，我揾個 coach 啦，仲要買埋套票啦，咁一定鞭策到自己，結果得唔去嘅，即係會係咁樣嘅做 gym。我睇過一本書係話，如果你譬如你日常經過嗰個路途中間個 gym 咧，經過嗰個路途咧，你會去做多啲嘅。係，但係如果你係唔係嗰個路途，但係你係好近，但係你唔會經過嗰個路途，你未必會去做。我就係咁啦，所以係咪啊？所以你要揾一個你日常經過個路途喺嗰度做，可能你會做多咗。多謝你嘅提醒。OK， 40年唱歌生涯，有冇曾經覺得攰過，或者唔好唱咗，即係好似樽頸去到一個會嘅人嚟㗎嘛，即係始終都會有一啲乏力嘅時間。所謂嘅乏力係即係係咪可以又唞下，或者係放鬆自己啲腳步啊，或者係諗唔到一啲新嘅點子去做啊、創造啊，咁樣嘅話每個人都會有呢啲時間，即係每個工作都會有，但係就要吸收多啲唔同嘅嘢咧。但係你喺嗰個 moment，你仲記唔記得翻你點樣 stimulate 翻自己，令到自己有翻呢份火熱嘅心嚟到繼續唱歌？呢個問題好好。
好老土呢句，但係都要講，即係初心嗰樣嘢。好多時初心可以提醒翻自己，你其實你，因為譬如我唱歌唱咗40年啦，你話咁有啲路途，我喺錄音室度我有少驚，因為你錄隻歌又俾晒最留一世㗎啦嘛，你要俾晒最好出嚟啦。咁但係往往你成日都喺嗰度嘅話咧，你會覺得好，唉，我真係好攰啊，即係會係咁，同埋會跳翻出嚟睇，會覺得啊，係咪淨係咁嘅咧？人生咁樣，即係好多呢啲奇怪嘢出嚟㗎啦，人都會咁。但係我就會提自己，其實你知唔知，當有一日你冇得唱嘅時間，你幾恨喺個錄音室度咧？即係會唔記得㗎嘛？但係你提一提自己，哇，咁又係喎。咁同埋又會諗下，其實呢隻歌你想俾啲咩人聽？即係我有時候錄啦，唔知點錄，咁又會咁啊嘛。但係又會問自己，其實你想俾啲咩人聽？不如你試下，你帶住咩心情俾呢隻歌個信息同埋嗰個變幻混俾啲咩人聽？即係嗰個信息。咁你又會有種新嘅體會去唱嗰隻歌，所以會成日都要提自己嘅，即係會攰嘅，每個崗位都會。但係突然間提一提自己，突然間諗一諗自己，突然間又諗一諗後邊可能會咁嘅喎。咁你就有翻個衝勁。多謝你，你喺做 gym 同埋唱歌上面都俾到我啲新嘅啟發，同埋新嘅角度，令到我第日做人做事我都有啲唔同嘅睇見。OK， 互相勉勵。多謝。咁有啲人就唱而優則教嘅。咁我知阿公咧，即係阿蘇永康最近都有教唱歌，我聽講。咁你其實有冇諗過㗎？因為佢我有諗過咯。因為我問佢有一次話點解你而家教唱歌？你哋開唔開心啊？佢話係無比嘅快樂咯。哦，真係。佢話當見到一個人進步嘅時間咧，佢係好開心。同埋我即刻諗到如果成全，其實許志安可能有一日都唔會再喺個台上面唱歌㗎啦。咁但係你賦予呢份精神，如果有一日有個人唱歌，你覺得佢好好聽，同埋你好中意佢，而佢只係講句係啊，其實我許志安教過我一啲嘢，咁我用咗，我覺得對我有一大幫助。咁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嘅精神嚟，即係我從呢個觀點去出發，咁啊同埋咁快樂。咁我就覺得哇，我都好想喎。字裏行間即係有機會好快會出現咗許志安歌唱學校㗎咯喎。間唔少有啲朋友都會問下嘅，即係譬如佢話嗱，而家禮拜二啦，咁我禮拜六咧就會有個表演喎，咁我而家唱成點啊咁咯。OK。咁我又會你又會講俾佢聽㗎係嘛？係啊，咁好啊，咁我出嚟啊，咁啊出嚟或者喺琴行或者喺佢個office 度咁佢唱一次俾我聽，我聽完之後咧，咁我就即刻諗咯，哇，星期六唱㗎啦。你唔早啲添？咁我覺得，哇咁啊，咁就應該咁樣咯，即係用一個最快有進步嘅方法。明白。因為你星期六唱啊嘛。係啊。咁啊，盡快教佢一啲方法可以處理咗星期六先。我而家發覺咧，係好多人舊時學唱歌咧，我哋由基本基礎開始咁啊，通常係咁樣教上去。但係而家越嚟越多咧，真係臨急抱佛腳㗎，即係特別我身邊有啲同行嘅朋友啊，我要去商演唱嘅一首歌啫，就臨時臨急嚟到去學。咁所以反而而家用呢一種即係臨急抱佛腳嘅方法嚟到教佢唱歌咧，可能仲好過由基礎一路教嘅。兩睇喎，係嘛？譬如有啲人佢係中意喺卡拉 OK 度唱歌。因為其實佢好 enjoy 啦，自己一個唱又好，同朋友唱又好。咁其實佢就係想唱好啲啫。咁如果佢有咁樣嘅明確嘅目標，你咪用一個方法去教佢咯。但係如果個人佢對音樂好有興趣，咁啊可能加埋少少樂理嘅喎。點樣發聲、開聲、保養把聲，點樣去令到自己嘅特質揾出嚟到去表演。咁呢個又係唔同個教法。不過始終我覺得，如果唱歌係一種表達啦，講嘢都係表達啦。講一個古仔啊，或者係你開會，你想講一個 idea 出嚟，你都要諗表達。所以其實一切都係表達。如果其實我覺得學唱歌唔係淨係，可能未必係得到唱歌嗰樣嘢，而係得到嗰種表達啊，放鬆自己，去好舒服嘅咁。就同人傾偈，你都原來用咗呢個方法咧，就會對自己裏邊有所唔同嘅明白體會啦。
所以教唱歌都幾好嘅，我會諗下。講開你身邊人㗎，除咗最重要 Sammy 之外咧，一定不能不提就係 Big Four 啦，你嗰班死黨好友啦。咁由舊年8月開始喺香港已經做佢嘅呢個巡迴演唱會嘅首站，跟住你哋又去過新加坡啦、美國啦，聽講5月又去過馬來西亞。但係呢個都唔係我重點想問你嘅問題，而係你同 Big Four 裏邊嘅幾位成員，大家相處咗咁耐，咁好兄弟。你可唔可以同我講下，究竟以前同佢哋嘅相處模式，同大家幾十年之後，大家再繼續相處嗰種模式，係大家點樣 maintain 保持住呢一個咁好嘅關係？係學識咗包容。譬如以前我哋由細識到大啦，咁變咗有某段嘅時間，大家都唔會即係其實好朋友啦，但係又唔會成日都聚嘅，係嘛？即係都會攰噶嘛，係咪先？真係嘅，真係最拖睇嘅，對住都可能即係咁玩下個電話，跟住係啊，咁即係咁樣嘅啫嘛嚇。所以咧，我哋每次出嚟都幾珍惜嘅。咁咪喜好啦，譬如我中意打下桌球咁啊，蘇永康人唔打。咁就變咗，我覺得譬如喺走埋一齊工作咧，就有唔同嘅態度，但係學識咗包容。因為如果你唔包容咧，4個體走埋一齊，其實都幾吃力。幾吃力嘅。但係你係咪你覺得4個都有唔同嘅進步，即係或者大家有唔同嘅相處方式啦？咁多年嚟，即係大家包容度都大咗，定係經歷？包容度要大咗。OK。因為同埋會變啊嘛人。思想啊，因為生活。會變咗，即係冇話變得好，唔好，終於變咗啦。咁你變咗就唔好用翻以前個方式去對待。你以前唔係咁㗎，咁就唔好講呢咁老土嘅嘢。但係咁包容咯。冇錯。即係最緊要你行先，我愛你嘅。咁呢個又行先啦。就算你點變我愛你嘅，或者你想喺呢個譬如呢個 show 度，你想有啲咩表達嘅，咁 OK，go ahead，我 support 你。譬如啦，我哋嘅 show 裏邊有一個4手彈吉他啦。其實我內心深處係第一次我覺得唔 work 嘅。因為咧，尤其是梁漢文佢嗰 part 咧，佢係我哋4個人玩一支吉他。咁啊，梁漢文就喺後邊咁樣撳個 bass 嘅，係好難嘅呢件事其實。咁梁漢文係彈琴噶嘛，你叫佢掂個吉他同埋咁樣調轉咗撳，佢會好吃力喎。咁我就覺得應該我估計第一個 say no 嗰個咧，應該係梁漢文嘅。因為我就好啲，因為佢安排我係就咁彈吉他，咁我唔叻嘅，但係我起碼都可以學啊嘛，可以咁樣練。咁佢就難度高好多其實。咁結果咧？結果咧，我好正咯，我覺得就係佢第一次我哋試下咯。咁試完之後佢話正喎，好好玩喎呢件事。咁我就覺得哇，對我嚟講係一個即係一個咁正嘅答案啊！即係一個佢覺得我覺得佢最難，我覺得佢應該會 say no，但係佢竟然話正，咁我哋點會咁樣即係唔去繼續猛力去 support 呢件事咩？係咪？咁我覺得呢個包容其中一樣嘢就係我喺從中裏邊4個咧，其實不斷學習緊一啲嘢，即係又會覺得我冇所謂嘅，因為我係最比較容易嗰個，即係我唔計張衛健拍嗰個啦，即係佢打拍子嚇。但係我覺得呢樣嘢又係正咯，即係4個裏邊有包容，亦都有學習咯。好正啊！呢個即係呢個，總之係一段要維持一段關係嘅過程當中，包容聽講係最重要。係啊，我覺得同埋放下嗰種執著咯。係啊，人際關係都係，不過人際關係係複雜，人際關係本身就係一個麻煩嘅事。即係我越嚟越覺得，但係只要有愛行先咧，就可以順利好多。即係唔係冇麻煩，不過順利好多。我將呢句用愛行先。係啊，就好多嘢都會 OK 好多咯。譬如蘇永康喺做完第一場，佢留個 message 俾我，大家都其實即係一陣間都見唔得。佢話：你知唔知佢早我見到你喺個台度跳舞，或者喺嗰個錄排舞室嗰度排舞？你知唔知呢個畫面對我嚟講係好重要？我見到一個唔同咗嘅佢自我，即係好耐冇見，可以咁講。呢啲都係一個 message 就好鼓勵咯，即係我覺得哇好正。跟住我同佢講我一陣都見到你喎，你想即係唔使留個 message 俾我。見到你見到面對面講同喺 message 都係兩樣嘢。同埋佢講到有少少喊㗎，我想講，即係哽咽㗎。咁令到我覺得好窩心。喂，呢啲咪兄弟咯，真係就正。
都係繼續講下嗱，我哋講到呢度咧，其實都講到七七八八啦。不過就最重要一個問題，我好想問嘅，有啲代歌迷問嘅一個問題啦。Big Four 演唱會啲人聽過啦，咁但係即係夾硬割咗4忽出嚟啊嘛，即係割咗4。Big Four 就即係分4 part，每人都有自己嗰一 part 啦。咁但係聽完你嗰 part 之後咧，我亦都收到即係好多親嘅朋友都講有啲意猶不盡嘅感覺，特別係安粉啊、安迷啊，即係嗰啲咧，佢覺得好似短咗少少。咁我想代佢哋問一個問題，就話喺未來嘅日子當中，請問許志安會唔會有呢個計劃，意圖或企圖地開個人演唱會咧？咁樣公司咧係同我都有意圖或企圖嘅，希望可以不久嘅將來啦，可以係啦，再揾到一個屬於自己嘅舞台，再俾啲回憶大家，我都好渴求。預祝將來嘅演唱會早日實現。好多謝多謝晒許志安，thank you。Thank you。